大家好，歡迎收睇7749，又係同各位彩民研究一下六合彩攪珠啊！第54期六合彩攪珠咧，就會喺5月12號星期日晚上9點半鐘嘅，而截止售票時間就會喺嗰晚上9點3。咁由於嗰個雪球咧，終於越滾越大之下咧，上一期咧終於頭有人中啦，所以今期咧冇累積多寶獎金，投中基金咧就會係800萬嘅，祝大家好運。咁馬會呢幾年嘅傳統咧，都係覺得咧班賭仔咧就費事賭到咧阿媽都唔認得咧，所以咧就通常咧主席賽馬日咧都係偏喺星期六嘅，等你星期日。即係呢個星期日咧，母親節咧就唔好掛住賭馬就阿媽，係咪先？所以就冇馬賭，就有六合彩嘅。咁下個星期咧就亞視賽馬日咧，又係跑星期六嘅。咁因為禮拜日咧就轉播呢個新加坡馬，六合彩又係開星期日嘅，咁大家要留意下呢一點啊。所以又睇新加坡馬，又買六合彩咧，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嘅啊。咁呢個容後遲啲7749我再分析啦啊！但係老實講啦，以呢個如果係阿媽級嘅師奶彩民，究竟同我哋呢啲咁嘅彩民有乜分別咧？咁呢個就我好難解釋俾你聽嘅，因為通常佢哋揀 number 嘅方法咧，即係咩咧？一係咧就係買嗰個手搖嗰個咧，有個手搖跟住有49個豬仔嗰啲咧，我話佢咁咩 number 啦先。咁另一種就譬如睇嗰啲即係鬼都唔睇嘅報紙咧，嗰啲貼士報紙咧，嗰啲咧我睇都睇唔明嘅，我寫份都得㗎，我水出份出嚟㗎，係咪先？咁唔知點解佢哋當天書咁睇嘅，我真係唔係好明啊！咁另一種咧就係嗰啲唔知抄咗幾多年嘅筆記啦，咁嗰啲筆記咁好多人都有本嘅，但係老實講呢邊係露足㗎，咪我。有露足嗰啲你都中唔到啦，係咪先？咁另一種最多就係咩咧？童子手。咁童子手呢啲係捉住個仔，尤其是個仔得幾歲，住手求其咧叫佢自己嘅屋企人買嘅，係咪？即係通常呢4種噶啦咁啲母親節咧就開六合彩啦。咁雖然個頭得800萬，咁但係咧即係講嗰句噶啦，如果天注定你中，點都要買翻10蚊20蚊呢啲唔使講噶啦，係咪先？咁你咧唔好話頭啱有時候講俾你中到，雖然唔係做到千萬富豪啫，咁但係點好過冇嘅咁有啲人咧就問我都要同自己阿媽講母親節快樂嘅，咁希望各位彩民咧家庭美滿，希望咧如果衰仔衰女嘅，如果你中到呢啲錢咧，都希望孝敬翻我哋阿媽啦，係咪先？好，呢個時候咧就係18燈咁嘅時候啦。今期就去翻7個字嘅雖然上一期都搞到我差啲爆血管噶啦但係咧老實講所謂呢個世界機會嘅咧，永遠都仲喺度嘅好似明天有希望，機會由我創希望咧今期呢幾個 number 咧就唔知係跟好定唔跟好啦。不過好似咧有啲閉翳咁嘅款，不過唔緊要嘅，祝大家好運，希望大家母親節快樂同母親都一齊可以分享到中獎喜悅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